今日嚟到沙田站係睇啲咩嘅咧？一轉個身就會見到噶啦。得啦，哇！又係 Toy Story 嘅主題啊！我相信我剪呢段片之前咧，就係剪咗呢個澳門嘅 Toy Story 之旅嘅。當我之前鋪相鋪嗰邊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話：喂，香港都有個 Toy Story 展喎。咁咧，但係我呢啲出名咧，就尾班車先至會去影相嘅咧，應該都係臨尾幾日咁樣就衝過嚟影啦。咁一望落去都好壯觀嘅，係啦。就我都約咗朋友嚟影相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哋未到啦，咁我就拍住 vlog 先啦，影咗先。咁機緣巧合之下啦，咁今日咧我就要着粉紅色嘅衫，咁所以咧我就決定不如我着寶貝嘅主題啦今日。咁咧就大家都見到我唯一一件寶貝主題嘅衫，係呢件都好耐之前買㗎啦，有 Toy Story 嘅主題嘅嘢我先會着嘅，係啊，所以都所謂都好新淨嘅，係。咁我帶咗寶貝嘅公仔嚟啦，係啊，咁我主要真係中意胡迪同埋寶貝呢一 pair 嘅，個袋其實係邪惡肥豬扒博士嚟嘅，其實係火腿啦，咁都係粉紅色咁樣，所以就兩樣一齊襯啦。其實我耳環都係㗎，呢邊咧就係火腿啦，呢度係三頭羊，係啊，但係我係冇寶貝嘅耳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兩影下啦。咁一嚟就見到好靚仔嘅胡迪啦。其實咧喺澳門嗰度咧，阿胡迪都係呢個托頭樣嘅，其實呢個托頭樣都幾帥氣嘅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個門口入去啦，咁呢度泡泡龍啦。其實個質素都同澳門嗰個都相似嘅。咁但係呢度有樣嘢好特別啦，有索克天王啊，係啊，哇，好矜貴喎！但係咧，你唔可以好近影，因為近影咧你係見唔到佢個頭，即係你咁低炒，即係你要咁樣高影先見到佢個頭，因為佢係昂高咁樣。三眼仔啦，不過呢個紙牌係咪玩遊戲？哦，可能我有得玩遊戲嘅呢個。我一定要影啦！就係呢度寶貝嘅主題，寶貝燈。呢個巴斯光年幾靚仔喎又，你睇下佢呢個錯樣最經典嘅樣，錯唔錯？咁仲有最經典嘅三眼仔啦，有個爪喺度夾住佢啦。呢度就係佢哋啲主題嘅波波啦。應該係扮嗰啲星球咁樣，哇，好靚喎呢度，薄餅星球啊呢個，中意三眼仔可以嚟呢度影下。好，咁就其實地下都好靚嘅，有嗰啲標誌啦嚇。咁基本上其實一眼都睇晒㗎啦，就係咁多嘢啦。哇！我覺得索克天王個背脊好靚，我覺得嗰個波波咧，好似發炮嗰個波波，你睇下，係啊，幾精緻，但係比我想象中冇咁多人影，因為啲人影晒啦已經。咁呢啲時候咧，我嚟影就啱啦，唔使同人爭。即係頭先嗰度係其中一區啦，咁跟住我哋去有3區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去第2區，就係其實得依嚿嘢啫。UB 嗰層其實就係 LB 嗰層啊，就係呢個啦，耶！就係呢個好冷清嘅冇人影嘅個爪啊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度就影完啦，咁我哋而家去埋第3區，就喺3期嘅。咁就嗰度有翠絲同埋蘆蘇松心。係，所以我哋去3期之前咧，見到有間鋪頭咧，就係賣Toy Story 嘅，即係叫做 crossover 嘅衫啦，但係都真係雖然貴係幾貴，但係啲衫都幾靚嘅。係啊，呢件真係好靚，前面係有寶貝同埋冰仔啊咁樣啦，跟住入邊咧就係嗰啲動畫嗰啲圖啦，即係草圖啊，後面就係胡迪同埋巴士，超靚。係啊，咁但係因為有牌子嘅，所以都有少少貴。佢就喺度睇緊件。跟住咧，呢件又係好靚，我相信啲男仔會好中意嘅呢件。索克天王，但係佢鼻好少，好少皺鼻咁，真係好可愛佢真係。
係啊，我都有個袋嘅，嗱睇下。你睇下呢一個書膽咁嘅鼻，咁大過我，佢會有嗰個盒送。係啊，佢有呢個盒送。咦，有嗰啲彈床咁嘅嘢，係咪運動？不過佢呢度嗰件衫扣咗嗰啲鈕係呢個薄餅嗰度整出嚟嘅。哦，係喎，應該分開嘅。哦，係喎，就係呢個。就係呢 set 嘢。哦，好靚喎呢 set 嘢。有好多卡啊！而家個個都玩卡。啊，影下先，啲卡幾靚。咁有邊個坑？卡嘅坑我冇咁多錢玩啊，真係都靚。咦？咁樣 show 出嚟，展示出嚟啲嘢都好靚。卡啦，哇背光眼，跟住仲有呢個，哇！佢呢個係嗰個盒咁樣，好似吸落嚟咁樣，幾靚。哇！再黑天鵝啊，幾靚仔！仲咁樣指住上邊。頭先嗰件藍色嘅衫咧，就係好似係1280，大家有興趣就買咯。129蚊係一張卡，但係佢係一定係金卡，唔肯定。佢呢個系列都係好運動 feel，有啲彈床玩，呢個咪彈床嚟。呢個彈到咩？Headband。阿 pad 嚟㗎，呢個彈床。哇！我哋嚟到呢個3期嘅1樓啦，不過咧呢個位好似細咗啲，比起一開頭製嗰個咩有胡迪嗰一 part。呢度主要都係好似紙牌咁樣。咁啊，盧蘇可能因為受歡迎，所以佢係立體嘅。翠絲都係叫做紙牌啦，因為有影相嘅。佢呢個畫風仲要好似第一集嗰個畫風啊！大火腿、小火腿，唉，盧蘇，雖然我唔中意你，但我有你幾件衫嘅，因為桃紅色好靚。佢出啲嘢好易出得靚。係啊，同埋有士多啤梨味。Yeah。係啦，一眼睇晒係中，就係咁細啦。係啦，冇計啦，香港地方細。我覺得之前澳門我就真係好壯觀嘅，唔緊要啦，都嚟支持下。影呢個翠絲啦喎！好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就大約影晒俾大家睇有啲咩啦呢度，咁就3 part 睇晒啦，就咁啦，拜拜。咦？